report 咁問你咧。我想問嗱，用英文嘅 present 記住啊，英文嘅。present 嘅 material 裏邊都英文啊，唔好揈一紮中文出嚟啊！千祈唔好突然間揈一紮中文出嚟啊！你啲圖啊有中英對照啊 ，OK？ 嗱，理論上嗱，我俾啲即係用翻近成 example 你睇啦，都係嗰啲咁嘅嘢啫。其實你可以點 present？ 你跟翻你哋舊陣時嗰啲你咩跟翻你個 report 裏邊 content list 啊，其實係差唔多嘅。呢個上呢個 mark 啦，拍波好啦，求其我大你預十張11、12張到，咁咪算啦。12張左右嘛，上嚟講過。係啊。當呢個咁啦。嗱，冇影啊，冇影人哋嗰啲啊，冇影，自己睇冇影 ，OK， 費事扭衰咪咁。嗱，類似咁你見佢咧你跟翻，因為點解第一冇影你，我想用翻你哋自己 style， 你唔好抄得咁足咧，咁樣個 style 一樣，得唔得？嗱，你見到佢都係幾多版啊？12版。12版到係，因為10分鐘嗱簡單我哋。你一版啦，一版1分鐘或者30零1分鐘，你講幾句已經到啦 ，OK。咁講英文 ，OK， 唔好怕醜。你如果係平時都好少講英文，或者都唔多講英文，或者唔講英文嘅話咧，有時我唔理你 background 點啦。你想練好少少嘅自己，求其揾啲文章，或者揾你個 report 都好，匿埋喺廁所，望其他地方自己慢慢讀到自己條脷好順，得唔得？讀順條脷去。即係我自己英文都係咁練翻嚟嘅，其實係啦。咁你讀順去，咁啊如果你講英文驚又怕醜喎，咁點啊？咁啊自己中意嘅整定啲稿詞啦，係咪啊？你揸卡好，揸字好，或者但係唔好啊呢啲揸住嚟讀啊，唔係咁好睇啊，係咪啊？即係呢啲有啲你自己背一背佢啦。咁如果好驚望人傾偈嘅，驚唔驚啊？你哋應該唔驚係嘛？你哋都望我，可能見我唔驚嘅，係嘛？除咗你見到女驚嘅你係嘛？唔驚係嘛？你唔使啦，見到仔唔驚係嘛？除非見到佢男 model 啲係嘛？我哋心跳啞咗。OK， 嗱真係好驚見人嘅，嗱呢啲技巧嚟嘅，將來你第時去 interview 乜都好，其實有嘅。你望人哋眉心中間，我上次講過啲嘢，望眉心中間，好似望緊人對方隻眼，其實就唔係嘅。咁你會冇咁驚嘅，即係你第時見工見到好呢啲嘢，有少少啲咁嘅技巧，你哋學一學，課你將來有用嘅，得唔得？你試下學下，你試下對住你啲 friend 咁望住佢。當你怕醜，當有啲權威人士唔知點講，你望住眉心中間你就望怯嘅，你望住隻眼珠可能你會驚嘅，你未慣，你望住鬼佬講嘢都可能唔得，但呢啲技巧你自己去試下練下，即係第一樣你揈鬆條脷，望人唔驚，大膽啲去吹，得唔得？講錯唔緊要嘅，嘗試去大膽啲去講，咁寫熟下啲台詞，咁你越熟嘅話咧就越唔驚 ，OK。咁其實成個 topic 冇乜特別，就算你 Son 呢個 account 都係嘅。第一版你一定有啲封面嘅，係咪？一定啦，呢個你唔走得，你點樣 present up to 你哋個人喜好啦。OK， 咁同個 report 其實同你 report 嘅 content 其實差唔多嘅，唔差得幾多，但係你要簡略啲咯。記住要圖多，唔好文字多，係啦，圖多人哋中意睇圖。presentation 即係你將心比己，你望人哋上嗰 top。全部都係文字，你都攣低瞓覺，係咪啊？即係你個 report 即係攣低嘅，你全部都係文字冇人睇你，係咁咧，你要有圖咯，有圖人哋知你想咁原來講呢個港珠澳嗰邊嘅個西係點樣，咁你要介紹下呢個位置嗰個 location 邊度，咁跟住咧就點解會起個 DLS 即係講翻個 background 出嚟，即係你呢度其實係講埋成個 scope 嘅，即係話個位置邊度，咁因為要起啲咩嘢，所以我哋要做個 DLS 啦。咁已經講完啦喎，因為記住，你純粹係目的係想講翻你成個 report， 話俾人聽你做咗啲咩？記住，你係想話俾人聽做咗啲咩嘢 ？OK， 咁所以你一定要第一樣嘢介紹你呢單嘢個 background 或者 history 或者 score of work， 你話咗俾人聽先，你一定要帶出話題。OK， 原來要做 yes 咁咪比較咯，你自己有啲 option 咯，係咪比較？
咁啊又好唔好？咁啊 present 就任得你 present 啦，你點樣 present 隨便你。咁啊呢個就咁 present，有手指公冇手指公，咁跟住決定啦，都係打 superpower 啦，咁嗱手指公 superpower，咁要做 superpower 喎，咁有咩 design method 跟呢扎咁加拉咁樣，咁你開住個咗，講下就跟呢個，你其實講下都已經3秒㗎啦，你好簡潔咁，你唔使乜都噏晒出嚟嘅，講嗰幾個最主要嗰幾個咁得咯。咁跟住點樣設計啊？OK，因為設計嗰時咧咁打 superpower 咁第一個 case 就係有咁嘅 section model。咁點？但係你喺 before 呢個之前咧，你中意嘅話咧，你咪擺你個。如果你個 geological section 好靚仔，見得人嘅，你就擺落去啦。如果唔係嘅，你開咁樣咯。一講原來要咁樣計數嘅，要計咗咩 KKP 計呢啲數，即係其實佢哋係想你話俾你聽，你學過嘅嘢，而家 apply 喺你呢單 project 度，係學到嘅係用到咁解。你明意思啊？即係你要 show 俾人聽係你個 quality 咯，你想話啲咩啊 ？OK。咁計到啲咁嘅嘢喎，跟住我哋計數咧就用咗學校啲碌屎嚟計呢啲咁嘅嘢，計出嚟啦 cantilever 會係咁，第時咧我哋個 case 會有 shrug 嘅，咁會有 based on 呢個 equation，咁嗱佢唔會再計，佢即刻講回收出嚟啦。咁經過計數嗰時咧，我發現咧嗰個 pressure 幾多，跟住 embeddment depth 幾多，個 shrug load 有幾多，個 shear force 幾多 bending moment 幾多，講就得㗎啦，求其講就得㗎，唔使講個過程嘅。OK，純粹講回收。講完回收，跟住又話 BIM。咁如果譬如你個 case 可能多啲 stage 嘅，咁你話第一個有咁嘅 case，跟住有第二個 stage，第3個 stage，你可以咁講埋咯，但係你唔使講回收，即係你話俾你聽點樣去計咯。OK，任你呢度任你OK，你可以將呢個變化成通常第一 stage 係集咗板去計數，跟住第二個 case 咧就升個 cantilever 咁諸如此類，咁你可以咁講嘅，隨你經變成跟住 BIM 咁畫出嚟個樣係點嘅，Autodesk 都慢慢廣告。即係人哋，即係你用邊個 software，有人有興趣咁用咩 software 用 Revit 嘅，咁話俾人聽咯。我嚟做咩㗎？點解用 BIM 啊？你話少少俾人聽咯。OK，跟住啦，今日到施工啦喎，咁施工點啊？打個 stage，原來嗱，你叫得係好多上，但啲字冇乜嘅，因為我叫你盡量冇擺咁多字。呢啲有3條 A 啊嘛，嗰個阿拉馬略啊，呢啲情況。幾多 set 同埋呢啲，你只要擺喺度啦，未必需要講嘅，擺喺呢度㗎嘛。跟住第一步就OK，平睇上去就好睇啦，係嘛？有晒相原來平晒嘅，跟住打 superpower 咯，呢個咪打緊咯。講完㗎咯喎。講第二個 stage 喎，打完之後就落去咯喎。有晒相，再裝 railing 喎，有埋 section，咁咪好清楚、好簡單，話到俾人聽你想講咩咯。跟住去到第3個 stage，整完咯喎，跟住咧就成個整完啦，所以鋪條渠落去咯喎，跟住去到最尾啦，backfill 翻晒啲嘢，再拆埋 railing，呢度講埋拆 railing 嘅，佢拆咗嘅，咁咪完咯，多謝。即係類似你有興趣有時間嘅，你咪加埋錢蚊幾多落去啊？譬如你發現做呢壇咁嘅嘢啦，原來咧發現都係，嗰陣時個價係預咗使，譬如話300萬嘅，200萬嘅，咁200萬咯，100零萬嘅100零萬咯，即係話俾人聽。咁如果你仲有時間想講多啲嘅，你咪講啲 safety 啊environmental嘢咯，得唔得啊？即係爭在up to 你哋點 present 點濃縮，即係你覺得仲有時間喎，其實咁不如講多啲喎，有時間好似我上俾你睇呢個啦，你叫 background 可以做好，總之講個目的係做啲咩嘢，跟住再俾大呢啲一定密一條講啊，一條講呢個主重嚟嘅，你要記住你單 project 做乜，點解要 US， 點解然之後你梗係揀邊隻 US 種類，揀完之後你梗係做 design 完繼續施工，呢5樣嘢一定喺度，得唔得？係啦，你跟住後來講錢講環保安全，你隨你可以一板個噏晒出嚟都得，係啦。呢啲開頭點做，咁打落去，跟住 footing 點做 backfill，咁又多謝啦。即係你睇住個張數咯，因為你如果你太多張嘅話咧，你都死，你都講唔晒，你明唔明啊？跟住講個下又口震震咁樣又平下咁樣嗰隻係啊，咁所以台上5分鐘啊，台下10年功即係讀書有讀啦呢啲嚇。咁所以各有各咯，呢啲個 section 咁咯，你覺得靚仔嘅你咪 show 呢個做 logical section 啦，呢個咁 show 啦，呢個咁 show 啦，個 yes 個 steam 個 methodology 計數啊，咁
所以變咗個人嘅 present 嘅諗法都唔同嘅。嗱，呢個成個 minimum envelope 啊，嗱呢啲 short weight 領數啊，嗱佢照擺大概啊，嗱佢自己照計埋咯呢個。咁啊 BIM 啊，咁啊跟住 method statement 點樣做啊？佢呢個好複雜嘅，分兩步。咁做個 stage 咯，有 section 咁咪錢咯，安全咯。嗱佢又講晒，又話咩？呢個講晒，呢個幾多版啊？10幾啊呢個。20幾個。27係啊，咁係咪要濃縮咯？即係每一章你大概講半分鐘。嗱，所以可長可唔係都係10分鐘時間俾你嘅，但係問題你可以多啲少啲。即係如果你想多啲資訊好似俾人哋嘅，咁你咩？呢個我俾 A 嘅 ，OK。係啦，咁嗱，其中有 ELS 咧，嗱你哋自己記住下啦。我唔知第時邊個 case 啊？不過你 up to now 你哋冇一個係做過類似咁嘅 case 講咗出嚟㗎。每個 stage 裏邊咧都有一個 banding moment 有個 share force diagram 嘅，係每個 stage 裏邊咁多個加埋之後咧，冚咗出嚟咧就會有一個 share force 嘅 diagram 嘅 envelope。OK， 即係你哋上譬如做 MS 你嗰個3個 stage，即係所謂3個 stage 嘅10幾個 stage 嘅，即係原來我計咗10幾個 stage。不過喺呢個 report 裏邊咧，佢 skip 晒，佢就係 show 有 struct 嗰啲嘢，冇 struct 嗰啲 stage 佢冇 present 出嚟。即係如果人哋 set train 咧，叫佢嘔翻晒啲出嚟。即係佢偷雞唔 show 嗰啲俾你睇，其實而家佢應該成分嘅 show 晒。你呢單因為政府 job，如果私人 job 嘅話，係每個 stage 都要 show 晒，話知你後面份上一大集都要逐樣 show， 連 data 嘅 output 都要 show，data 嗰個 program data 都要 show 晒，全部數字都要 show 晒出嚟。點解反而私人 job 要？私人 job 好緊喎，好嚴啊，因為 BD check， 私人 job 係 BD check， 唔同玩法。政府 job 就係對家 RSS 去 check 就算咗。就 hea 啲咯，你講，但係各有各玩法。私人 job 係 check 得好嚴呢啲嘢嘅。你個 software 你都睇啲日子㗎，你過期咧，佢會 check 日期嘅。你個 software 你今年係有日期嘅日子㗎，有冇 expire 咧，佢會罰你㗎。要喺個 printout 會 show 埋個 software 幾時 expire 嘅。所以逼你班姐唔好攞啲咧舊版啊、盜版啊，我嚟 jam 出嚟，出邊有盜版嘢㗎嘛，佢防晒呢啲嘢㗎。所有編佢即係睇 result 嘅 BD 好緊嘅，睇 result 裏邊邊啲 result 啲數字，佢會捉得好緊，即係你嗰啲數字，佢會知你邊度嚟嘅，要揾翻出嚟嘅。你唔可以好似個 report 有冇啊冇咪發跡，唔睇咯，睇唔到一劈唔睇，你哋再入過嚟你搞清楚俾 BD 阿 Sir check， 佢裏邊有 short E 㗎嘛，所有個同埋法。咁我般冇人都係啦，咁呢個係 envelope 嚟嘅，呢 envelope 即係話咁多個 stage 下咧個 即係 moment 有大有細，最大嗰橛就咁嘅款咯。咁跟住攞最大嗰個 moment 嚟做成個 struct 嘅 banding 咯，最大個 share 就 check 成個成個 pile sheet pile 嘅 share， 呢個就用個 banding 嚟揀3個版啊定幾多版就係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咧嗰次我上次講咗咪另外嗰阿 Sir 哋阿 Clement 咯，就問佢咁你個 design 係點樣計？咁佢咪收翻出嚟，就係話經過咁多 stage 計數之後咧，就會產生一個 share force 嘅 diagram envelope 同 banding 就用裏邊 critical 最後 force 嚟計。咁佢隻眼就即刻點解你會識嘅？你明唔明啊？就係憑呢樣佢已經可以已經攞咗，其他佢都答到，加埋呢樣佢好滿意。佢竟然點解呢個學生一個 high 都識咁 critical 嘅嘢咧？咁咪知佢有計過咯。咁呢樣嘢我之前教你唔答啦。你明唔明啊？因為佢present咗呢張嘢出嚟嘛，我就話你預佢會咁問你啦，真係咁問。你明唔明？你記住，通常啲人問嘢就係、你個 PowerPoint show 咩出嚟，整 PowerPoint 你要問，因為點啊？佢唔知你個 report 係點樣噶嘛。咁啊見嘢咪問咯。哦，咁啊你見我呢度啊？咦咁啊喂個 KA 你點計啊？咁啊 KV 點樣計啊？即係逐樣問啊。你明唔明啊？嗱，通常會問啲咩咧？就話裏邊譬如 soil 嗰啲嘢咧，我比較少問嘅，個個都會用 GeoGuide 個 parameter。咁你因為你食個 report 咧，一定係講用 GI 做 lab testing 嘅，但係好多時有啲人會少問就話，咁你個 C5 value 你點嚟㗎？嗱呢啲 his 好 design，但係因為你哋嘅 course 咧就其實唔係 for 你哋好注重 design 嘅，但係你哋要知咯。咁你話你要記住，逢親你 soft parameter 你記住啦 soft parameter 點嚟㗎？你話喺現場咧做咗 GI 裏邊有波號，嗱你都一樣嘅啫，你個 case 冇分別㗎。soft parameter 即係 C5 value 幾多啊？即係話你係通過做 GI 或者叫做 SI， 即係 ground investigation， 做咗啲 drill hole 或者叫波 hole， 咁攞咗啲 soil sample 出嚟，攞去 lab 去做 testing，
產生嗰啲 PQ plot， 從個 PQ plot 裏邊揾翻啲 C 塊咩得啱啱到呢啲嘢。係啦，咁加埋 GeoGuide1做個 guidance， 咁啊攞一個，咁啊跟住可能你攞完嗰啲嘛，我哋攞個更加比較保守啲，保守呢個字叫咩 ？conservative， 識唔識讀呢個字？有啲難讀，但係就要讀下去。conservative 英文係零咧，得唔得 ？conservative，OK。conservative，OK， 佢又叫 conservative， 冇所謂。conservative 得唔得？嗱，咁呢啲即係做咗保守嘅計。咁其實你要每個 content 裏邊，你知自己做乜，你就會其實識答出嚟嘅。咁你話啱啱有啦，水位啦，水位就係用波號裏邊嘅 pixometer， 係咪？度最高嘅水位出嚟，就攞個做 design。好多時會加多1-2米上去㗎嘛，做 design 係咪？咁你要識講呢啲嘢啦，得唔得？係啦。咁如果冇 GI 會點啊？當人可能你話，如果冇 GI 你會點啊？咁你就要跟個 GeoGuide1有個 table，soil table 嘅 table 8。係啊，我唔記得 table 幾啦嚇，即係有嗰啲地質嗰啲 parameter 嘅，喺裏邊揾 assume 一個數出嚟咯。你會 assume 啊？識啊嘛呢個字 assume。假設 assume 一啲嘅 design soil parameter 嚟做 design 係 based on GeoGuide1。明邊個 GeoGuide1 知啊嘛？GeoGuide1知唔知？紅色封面嗰本啊！因為我冇 GI， 所以我係用你阿 Sir 頭先你所講嘅 assume 出嚟。唔係你要等佢因為佢見到你有咪問咯。但係你唔知啲人諗乜嘅，叫做基本 GeoGuide1。你唔知啲人會問啲咩，有時唔係好一定好 strict 嘅。咁可能問其他老葉真係唔知問乜。試過啦嘛，你哋係因為你真係好坦白，你有時唔知佢想問乜嘅。考呢個人咧，嗱呢個係啦，阿 Kevin 講啦，GeoGuide8呢個就攞。通常咧就攞最低班，呢個叫 lower 班，呢個 upper 班。譬如話呢個 C 咪攞0咯，38咁啊 CDG。你 feel 咧 cohesion 一定零啦。feel cohesion 知咩叫 cohesion 啊？嗱，溫書 cohesion 就黐埋嘅零。feel 咧即係啲鬆泥咧就唔識黏嘅，所以 cohesion 係零。係啦，咁如果嗱你哋好多 case 係 feel 嘅，你當我問啦，喂你係 feel 喎，咁你個 soil parameter C 係幾多啊？識答唔識答？水 zero， 你冇答 O 喎 zero，OK， 你冇 O 乜嘢？My God， OK， 得唔得？ Oh my 得唔 God 得？嗱，你哋好多 case 見到 feel 喎，咁個 feel， 咦我 feel 你個 soil parameter 用幾多啊？0咯。咁如果係真係再問點解係0啊？因為冇 cohesion 咯 ，feel 咪即係冇 cohesion， 你明唔明？咁人哋會知，你明嘅，你明點解攞呢？嗱呢啲通常你會問嘅，人哋唔會問 CDG 點解要36、37，冇得問嘅，因為點解做 lab testing 出嚟嘅。跟住我再攞低啲，咪攞35咯，攞38啦。CDG 通常有黏性嘅 ，feel 就冇嘅。OK，soil 嗱呢啲咧 in situ soil 咁多啦。嗱呢啲係填落去嘅 feel， 嗱呢啲咧就係 in situ。OK。咁啊 CDV 都係香港得2隻嘅啫。嗱香港邊2隻嚟啊？知唔知啊 ？Granite， 記得啦 ？Granite 同 volcanic， 即係 tough， 一種火山岩，一種火成岩，即係一種係泥質嘅，一種係好多 quartz 即係石英啊嗰啲嘢叫 granite， 即係你可能屋企啊個露台啊個窗台啊，全部啲花崗岩嚟嘅，啲 granite 嚟嘅。你攞電筒照照佢會反射有啲 quartz 咧嗰啲嘢得唔得？咁呢叫 granite。tough 咧就係好暗暗沉色嘅，即係啲即係泥嘅石咯，即係望嚟係嚿石，但係唔會有閃靈靈嘅嘢咯。咁嗰啲叫 tough 咯。香港得2隻嘅啫，好簡單，唔多，有其他啲，不過種類少。睇其他位置啦。OK， 咁嗱，你起碼知呢啲嘢，你要知咯。density 19、20、21差唔多就嗱，全部都細過石屎嘅，記住。天然嘅係石屎幾多啊？24個半咯。24，即係24得㗎。你見到全部都冇過24嘅，所以咧，你呢啲泥你擲嚿石屎咧係會下沉嘅，得唔得？其實個 density 會重啲嘅。我要你 feel 呢樣嘢，你明唔明啊？因為點解啲人話啊夠泥我換石屎落係唔得嘅，有時驚墜落下邊個 band 頂唔順咯。即係我要你有呢種 sense 嘅，得唔得 ？OK，咁啊講完 soil，講緊泥土，講 option 啊，你 option 通常冇啊，你揀完呢個，
嗱 option 點解要揀咧？你最好你唔講個 conclusion 出嚟咧，咁人哋話誒兩個差唔多，點解你要揀一個啊？你一定話到俾人聽，一定係最平一個 ，OK？ 一定係最平。第二樣嘢係最簡單嘅，最平 cost effective， 我哋成日叫 cost effective， 即係最平最易做最簡單。咁點解要揀最平？因為我哋 contractor 啊嘛，contractor 做嘢一定要用最平嗰啲，冇用個貴嘅戇居嘅係咪？即係成本效益嘅問題啊嘛。所以喺 option 嗰度咧，通常問嘅嘢咧唔會問得多，但係你要 show 到出嚟，話到俾人聽，你係揀啱咯。睇下先啊，嗱 comparison 嗱，你可以話嗱，通過咁多就係 cost 嘅 efficient， 咁多樣嘢我考慮咗咯，你噏定俾人聽啦，咁人哋呢度就冇乜嘢會問你咯，得唔得？咁啊，跟住你譬如話成個嘢比較原來去做呢啲嘢做 up 啦。咁你話成個 methodology 係做啲咩嘅？嗱，裏邊嘅嗱，你一路講咗成個數內咧，計出嚟，你跟翻晒成個 force equilibrium 同埋嗰個咁嘅 moment equilibrium 咧。如果你 show 到正常嘅嘢咧，佢要問嘅嘢咧就未必會太多嘅。OK， 咁佢可能仲會問你其他啲嗱，問你邊碗曲咧都唔會問嘅啦。數啊其實好難問，因為你真係對住份數嚟講。如果佢阿 Sir 而家見到你份公司，原來裏邊係之前學過咯，你自己講出嚟咯，係啦。喺呢度我反而你到時你可能要講多少少中意嘅話就話冇啊。首先我哋計呢個情況，譬如計 candidate 計 SWOT 咁嘅 show 個 case， 即係話我哋要考慮嗰個moment 喺邊度啊，會計到咩數，要產生咩結果，跟住我哋計到嘅係乜嘢咧？你要講到出嚟點樣揾兩樣嘢？第一點樣揾個 embedment 嘅 depth 出嚟，因為著興趣知，你插幾深啊嘛，係咪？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個 SWOT 個 load 點樣計出嚟嘛，即係你點樣揾個 SWOT 個 load 出嚟嘛？即係你講咗少少呢啲嘢，但係跟住咧就話，如果你留翻空間就話，喂，你 design 嗰陣時呢個深度，但係你現場你個 report 好似點解會深咗咁多嘅？點解你掘咁多？點解下邊咁深嘅？但係你計數出嚟會深唔咩喎？咁你咪自己話俾人聽，因為冇啊，因為下邊個 stage 之後咧，可能仲掘深啲，所以我哋咪攞深啲咯。或者好似佢啲 case，咁我下邊好似做一條 case 係最簡單，佢打後掘9米嘅。咁我所我開頭用普通正常計數嚟計，一嘢就掘咁深咯，即係依份已經 first 第一兩個 stage 咯。咁後邊兩個 stage 你話人手真係計唔到，真係借助 computer program 咁你先講出嚟。係啊，即係你有 case 都係嘅，一樣一打深落去，其實係用翻呢度咯。咁我實俾人問點解你假設係10米？唔係啊，你嗰個你掘幾深啊？掘5米。係。跟住打深10米啊嘛。打成塊板10米，成塊10米啊！即係5米嘅4米度咯 depth。臨到最尾4米度咩？4米幾咯，即係係咪即係1比1咧？差唔多。唔啱，正常。問題就係你揾唔到 loading 啫嘛。問題你揾唔到 short 就唔係正常。你個 case 都正常嘅，即係你大概個 placement 即係1比1，即係掘深幾多，插深幾多，你差唔多啦。但係佢開波一開頭個 case 掘好少1米零啫嘛。2米啫嘛，佢話2米啫嘛，但係一插到20米啊嘛，咁樣佢嗰個惡啲咯。咁就係因為將來做個第3、第4層打到9米，但係嗰度人手計唔到啦，所以變咗。雪牌一模板。係啊，所以變咗嗰度你即係你留翻啲嘢俾人問。你當我話問你喂，你嗰個點解要打到20米咁深嘅？即係開頭㗎冇啊，因為開頭兩個 stage 咧都係講緊。係我哋掘2米嘢到，即係用人手計到，但係打後佢哋掘到9米就人手真係計唔到啦，要用機計，咁就變咗個板去到即係去到咁深，即係你起碼知咁嘅情況咯，係啦。咁啊，你唔好講啊，裏邊啊有冇考慮水位嗰啲啊？越講就越複雜。即係如果喺頻道嘅，咦咁如果萬一佢見到裏邊咧好似你有水嘅喎，點解份數冇水咧？你話係啊你話份數如果有水咧，就要加埋水落去咧，但係個回收都係差唔多啦，因為大家水可能兩邊都 balance 嘅，係啦，因為點解咧？你當你個水嗰時計個數嗰時嘅水咧係抽水抽落底㗎嘛，係咪？抽你個 excavation 嘅底㗎嘛，咁水係 excavation 底，係咪左右兩邊都係水啊？active passive 水，你咪大家 counter balance，所以咪唔考慮咯。
你可以咁樣睇。即係如果唔係咧，理論上譬如人哋真正水位咧喺呢度嚟嘅，咁高嘅，咁你而家抽水係抽到呢度嘛？其實呢度有個 flow in 咯，就係有個 flow in，係啦。但係你話你個 case 抽到落2米深度啫，咁即係開到2米深度嗰時咧，個水都喺下邊，所以喺個人手計數嗰時，其實個水咧大家降晒落去啦，大家攤得翻所有跑路水，你可以咁答。係啊，但係如果你真正要掘到咁深嗰啲，真係成個 flow 咧，因為一路抽水就一路跌咗啲水，跟住隔離水咧一路跌落去，咁即係譬如你而家呢塊石板啊，呢啲水咧又跌落去，但係一路抽水就一路咁落去，呢度下面一路浸落，咁所以變到呢度啲水係咪扯低咗啊？如果呢度有舊樓嘅話，唔係打樁嘅，咁咪會下沉，所以啲舊樓喺隔離抽緊水嗰地方咪會延緊㗎，明唔明啊？所以嗰時就好激計舊樓咁先。咁嗱，你咁呢啲你就要預俾人民啦。咁啊，跟住後邊去到計你收 BIM 就冇嘢好問嘅，純粹你見到個樣係點樣，反而問你個可能有個施工程序咯。你問得最成日佢最好問咧就喺 construction sequence 咁早問嘅。嗱，第一樣嘢就個步驟如果你啲 PowerPoint 冇講到，除咗你有講電話台咁多個裏邊咧係特你一個講電話台，你其他人嘅當冇嘅話，人哋咁開頭你個水位高唔高啊？你個水位一係就高一係唔高啊嘛？唔高就冇嘢啦。如果高嘅話，你要點做啊？你話你要做dewatering咯。咁你dewatering通常點做法啊？嗱，你要識講話，你話dewatering一定係低過第一個 低過 excavation 下邊低啲。你當佢低多300或者至500，點解咧？點解你要dewatering㗎？唔dewatering會有咩事？咪全部浸緊水泥病咯，咁點施工啊？所以喺未挖掘之前，一定 dewater 到你第一個 excavation level，即係第二個 excavation 下，每次都係 below excavation 下邊300至500，得唔得？通常我唔得，得唔得？記住呢啲數，得唔得？係啦，咁跟住啦，咁啊施工內嘅話咧，咁嗱你嗰個。仲有樣嘢嗰個喺個設計上邊咧，你每個 stroke 咧同埋個 excavation level 通常幾多度啊？爭幾多度㗎？會唔會你嘅 excavation level 同個 stroke 好貼㗎？唔會，點解？佢係 working platform。係啦，嗱，OK，你當我問，你話喂你 design 個 excavation level 咧，咁同嗰個 stroke 咧通常係點樣？嗱，通常我會低過去300至500啦。咁我問你點解啊？因為你話要燒焊做 connection weld 要做 welding works 咯，所以我哋有個空間俾佢哋低少少咯，得唔得？咁你嗱你呢啲要識喎，呢啲要識講出嚟喎，得唔得？咁嗱你睇下先啊，我好似有個 PowerPoint 係啦，呢個你睇到嘅，睇唔睇到啊？你見唔見到嗰條 short level 同下邊嘅人咧？嗱，呢個成米咁滯咯，即係咧你預鬆啲俾人下邊咁燒焊嘅，因為你探手探唔到。300都夠啊？定要500啦，米半300咯？300冇話唔夠嘅，但係呢啲重型啫，有啲唔重型㗎嘛，有啲 short 唔重型㗎嘛，可能一條公字啫嘛，咁可以探到。總之探到個燒焊探到實就得啦，係啦。咁如果你探討到如果佢譬如話你燒焊嘅，咁人哋問你，你用咩燒焊啊？燒焊用風煤啊，定用電焊咯？如果你知你係啦，電焊啊，點解唔用風煤咧？你睇下你哋自己答案啦。嗱，有啲人用風煤，有啲人用電焊。風煤通常都係吹走㗎嘛。如果你做咗嘅話，冇㗎，係啊。咁你有條你電焊就又快咯，簡單咯，係啊。咁你有啲人做嘅定亦都有用風煤，即係睇佢自己點啦。咁啊電焊係最快咁啊電焊咁跟住又有啲人問你有啲咩安全要考慮啊？咁樣喺做 welding 嗰時啊，
起碼戴眼罩手眼罩套咯，得唔得？乾身咯，係啦，同埋唔好用啲係啦，咁啊跟住即係問到你可能牽涉啲安全啦，咁啊地盤啊，即係唔好有濕笪笪咯，啲電線唔好劈落地下咯，唔好浸住水咯。咁呢啲你哋要知咯。咁啊，譬如話落雨開就一路條泥頭，咁啊好多層嘅，咁啊跟住你啲泥頭擺喺邊啊？有冇地方擺啊？點樣去處理啊？揾燈泊車走，係啦，係咪車走？車走。係啦，咁車走，車走啲泥係要用乾身定濕身㗎？乾身先就係啦。咁嗱，呢啲基本嘢你哋知，但係你做嘅話一定知嘅，識答嘅。咁去到最尾啦，成個 design 即係做完晒之後啦，啲派你掹唔掹走啊？咁啊，一係就掹到，一係就唔掹嘅。咁點解要掹啊？係啦，recycle 咁啊平啲嘛。掹唔到點啊？送落咯。咁呢個 design 要計埋落咯。個 cost 要計埋。係啦，咁你咪講埋大概幾多錢到啊？咁樣嚇，咁啊亦都可以問嘅。你有啲譬如你問啊，成單嘢裏邊你做啲 QS 要幾耐時間咯？你話嗰陣時做咗，譬如你保如果唔知嘅，你話預計啦，你話預計啦，預計可能要做咁嘅 size 嘅話，做晒呢隻咧，你預計可能講緊成個廳可能我煲搞少嘅，可能3個禮拜到，定係1個月咯，咁咪搞掂。咁好似啲大型啲嘅，咁成扎嘢嘅，咁呢個可能講緊3個禮拜睇下得唔得咯？係啦，咁啊逐啲去咁樣，係啦。咁你記住，你 ship out 你仲要做welding 嘅，咁做嗰個 welding 係咩 weld 啊？Fitting weld，Fitting weld，OK， 全部都 Fitting weld 係咪 ？Welding strut 都係 Fitting weld，通常都係。咩情況會用北 weld 啊？唔係喎，welding 會北 weld。welding 北 weld。我見做過係佢切咗一個角，跟住先切咗個角，切咗一個45度，跟住再整啲北底咯，個底啊。你哋有冇人用批泡啊？你好似冇喎。批泡係有機會咁樣。如果你嗰個嘢係有 structural 嘅 integrity， 即係意思點啊？一條鐵綁一條鐵，用通，我當你。可能係批泡咁。嗰啲通，我係當一條鐵一齊落嘅，可以用 feel 㗎。因為個 loading 咧要大家要好硬淨，咁嗰個要用北 weld。係啦，北 weld 嚟講，嗱你記住北 weld concept 就係 UTT 啊北 weld 個 concept 就係明明係燒咗焊，就當好似冇燒焊一條原鐵咁樣。咁啲力係好 direct transfer，咁所以變咗你個 moment 有啲嘢會跟足晒咯。但係你 ship out 嗰個 case 咧就喺 fitting weld 裏邊都仍然做到下嘅，但係批泡就難啲咯，係啦。即係意思係話 ship out 薄板。係啦，都可以，但係 ship out 你打到廿幾米嗰度係咪喎？20幾米如果再落去嘅話，嗰度可能都唔得喎。Welding 嗰啲就 fitting weld 咗，如果 ship out 再落嗰度可能都要北 weld。你 ship out 薄板要北 weld。係咯 ship out 上下薄板要北 weld。係啊。係啦，咁啊通常一條板幾長度啊？12米。我見你有6米，上網 search 有6、9、12。睇下你點開咯，係啦，有6米有12米，睇啲條。咁通常都買12米翻嚟自己斬㗎。我用3米啫嘛，我全部細 scale。所以未細。通常無論你 steel 板都係12米，嗱記住鐵器好中意用12米呢個字嘅，10嘅啲板都係12米。最緊要記住嗱，無論你係雜板或者批泡，要薄板嘅就用北 weld，OK。咁自己裁鐵啦。咁 welding 同 strut 通常就 fitting weld，係啦。咁無論你用咩嘢，都係用一個 qualified 嘅 welder，理論上有 welding procedure。政府 job 先會有啲 procedure，OK。但係如果私人 job 裏邊咧，就北 weld 先要嘅，北 weld 先要 welding procedure，係啦，其他嗰啲就唔使嘅。同埋要驗焊咧，驗焊個 case， 私人更加要驗晒。咁係啦，驗焊有邊幾種焊啊要驗啊？有咩方法啊？磁粉咯，磁粉、流放同埋 ultrasonic 3種 VMU。好似 VMU visual。跟住 visual test 跟住 magnetic test 咧，同埋 ultrasonic test。3樣，記住喎，係啦。
所以我哋仲要諗多啲嘢，因為咁樣問法你個識答咧，第二個就唔可以咁問㗎啦嘛，係咪？所以咧，你有時唔喺度咧，可以重複問問題，就可以重複。你喺度咧，隔離嗰阿 Sir 就要諗其他嘢，我同佢都要繼續諗。你明唔明啊？即係盡量你哋 present 晒啲嘢，我就會睇翻你哋嗰個 case 嚟問你咯。即係譬如好似個 case，我可以問你，咁你嗰個拋橋係咩㗎？咁你用個拋係咪專登當我唔知係咪你故意整個拋橋嚟做一個 structure support 嗰度啊？咁你話唔係個拋橋本身係 foundation 部分，咁我哋借咗去嚟加個 structure。即係你要知點樣要好熟啲周邊。咁啊，跟住問，咁你做完呢個成個 US 而家做成點啊？未做嘅咁樣，係啦，咁啊幾時會做完啊？咁啊下過2個月咯，所以我而家交完都做唔到，但我將來個樣類似咁樣咯。OK。即係你要咁啊，同埋成個 shop 你係話可以做埋其他嘅 manhole 啊嗰啲咁嘢咯。係啊。for 其他嘢。係啊。咁啊，可能譬如做輕量 case，你個 US 海邊喎，有冇嘢特別要注意啊？咁其他啊嘛，有冇特別注意啊？注意水位嗰度，你隔離有冇溝 curtain 嘅？你有冇做溝 curtain 嘅你喎？好似冇，我做嗰陣時冇。好似你個 report 都好似冇喎。佢係之後先再做咗個消費出嚟。咁佢點止水啊？即係冇講啊？我未睇晒。你即係變咗你靠 sheet power 自己去當止晒咯。真係冇流水。現場我記印象中有，好似真係冇咁靚，做到咁靚，通常都有嘢扮嗰條纜，條絲皮谷上嚟都有㗎。唔係佢有泵水，佢個 case 講埋嘅。佢 keep 住有泵㗎嘛。係啦，佢 keep 住有泵咯。佢有個仲有 plumbing 啲咁 keep 住。係啦，佢有 plumbing test 啊，一路 keep 佢先慢慢再講。有錢。係啊，係啦，啲有錢 project。有錢 project。係啦，咁通常咧，我通常正常咧，我嗱頭先嗰啲咧，類似好 standard 嘅 ，OK。咁啊，譬如有啲錢啊 safety 冇啲嘢啦，你要記一記啦，係咪？我安全嘅。咁啊，譬如有啲人問，咁啊呢啲你算唔算 confined space 啊？算唔算啊？唔算。唔算點解？佢 open 頂㗎嘛。好多人拗㗎 EOS 成日都話 confined space 嗰啲。嗱，你要睇翻 confined space 係嗰5樣嘅指明危險流體有冇進入，有冇水係咪啊？有冇火，有冇泥係啦，有冇逃生嗰啲嘢？你話呢個 case 係完全係真係可以走到嘅，亦都冇話特別有水湧出嚟啊、沙石流嘅，所以呢個唔係 define confined space。你哋要知得唔得？你當我問你嗰時會唔會係啊咁樣？咁你要解釋出嚟，因為喺啲地盤安全咧就鬥打頭話，我跌翻呢個 confined space，你咪揾個 competent person 嚟咯咁喺度大家喺度鬥拗咯，得唔得？嗱，你安全啦，咁啊裏邊樣嘢，譬如話可能譬如你個趴坡冇講安全嘅，咁跟住我叫你喂，你可唔可以講少少你呢單關於有啲乜安全要注意啊？做 EOS，咁你識講啊？第一樣嘢要 PPE 啦、3寶啦、安全帽啦、安全帽知咩叫咩 ？Safety helmet。OK， 反光衣咧 ，safety wax， 即係個反光衣。跟住鞋咧 ，safety shoe 識講啦，係嘛？得唔得？啲3寶俗稱叫 PPE。OK， 咁啊跟住起做呢啲咧，通常係可能越做越深嗰時，變咗工作啊，有啲嘢可能有啲屬於 working height 啫，係咪？有啲燒焊嘢啦，係咪？咁啊燒焊嘢有火啦，隔離唔到有易燃體啦，咁啲工人唔好食煙啦，係嘛？咁呢啲你要講到出嚟得唔得？咁啊掘泥嗰陣時，啲 mobile plant 要小心啲啦，啲 mobile plant 你知會撞到人㗎嘛，移動機器好多死亡個案，好多嘢要整啲。咁而家啦 safety 啦，最新有啲咩啊？4S 大家知唔知 4S？Smart Site Safety System，OK？有冇人熟唔熟 4S 啊？如果唔熟我就唔問啦。如果你熟少少，我哋 4S 咩 ？4S 咧就係而家所有公務工程大過3000萬就一定要有，得唔得？記唔記到？知道。係啦，咁呢個用啲咩？用啲最 update 嘅 sensor 啦，有譬如 AI cam 啊，咩 smart watch 啊，有啲咩 alert system 啊，識唔識啫？你可以上網查一查。TWB 喎。係啦，咁有好多系統，有一個中央嘅系統叫做 centralized 嘅 management system，就稱叫 CMP。嗱。我會贊成你哋上去望望，因為如果問安全嘅話，人哋問你而家最新玩法4S咩嘢啊咁，
你可唔可以講下 4S 係點樣㗎咁樣？有手錶，係啦，有手錶，有聲聲。係啦，會唔會話咧？你可唔可以講講智慧工地嘛？啊，可唔可以講講嗰個系統通常呢啲嘛係嘛？咁有啲乜嘢安全？譬如我講啦，譬如話喂，而家最新嘅安全咧有 4S 嘅，嗱喺呢個 report 未必會提咁多嘅，你可以提落去 ，OK， 你可以寫埋。咁通常有啲咩 sensor 安裝，可唔可以舉啲例子俾我聽？得唔得？噏到呢啲啊？有360，係啦，360嗰啲啦，即係 AI cam 係 for 啲 mobile plan 啊、mobile crane 啊，嗰啲嘢啦，有啲鎖啊、e-lock 啊，啲 watch 我哋譬如啲睇人哋啲人嘅健康情況啊，有冇心跳加快啊、發燒啊，咁嗰啲咁嘅嘢咯，得唔得？你留safety 你留翻啲位，呢啲位俾我咁樣問你咯。而家最新有 safety 喎，可唔可以舉啲例子俾我聽？咁我問你，咁我可以問你有咩例子？有啲可能你個 知唔知佢裏邊控制嗰個 program 名叫咩？哦，我知叫做 CMP 咯 ，Centralized Management System，識唔識呢啲字？係啦，你可唔可以記翻少少呢啲咁嘅嘢 Centralized Management System。係啊，就先叫 CMP 啦。你上去 4S 出翻去先 CMP Centralized Management 嗰個叫做咩平台啊 platform 上邊有晒嘅標準套餐。Yes 成個 4S 咧有分開，有好似十樣嘢要做嘅。嗰個 P 係 platform 先。platform 嘅 centralized management platform，CMP 見到呢個字。呢啲字，即係成個 program 嚟講係控制佢成個地盤，我唔知你見過未？係啦，即係成個電腦熒光幕啊，可以睇到晒裏邊嗰個喐嗰個情況啊，係點樣啊？嗱，呢啲 watch 啊、helmet 啊，最新搞嗰時係smart home 嗰啲嘢，OK， 得唔得？係啦，咁呢啲你記嘅。咁我環保啊，咁有啲咩環保注意啊？咁可能可唔可以講下啲環保嚟聽下？你話冇啊，啲泥排有塵啊，仲有啲咩啊 ？Dewater 啲水咯，啲水咯，你啲泥水點樣啊？經過個環保個 treatment plant 啊，先再排出去咯，要攞 discharge license 啊，嗰啲咁嘅咯。你得唔得？你留翻少少啲位。咁譬如有啲將來喎，咁有啲 future 點樣玩？佢哋都冇提到嘅。咁可能將來有啲咩新嘢玩啊？但呢個我都好少問嘅，都要唔好問得太多，你哋唔係好識得咯。係啦，即係其實最好問咧，就係問起嗰個施工嘢，係我會問施工嘢，反而我中意施工嘢嘅，因為你最貼你哋自己嘅啲咩啊，個 case 唔同，要注意嘅嘢唔同。係啦，咁譬如你嗰度嘅，你譬如你嗰個施工嗰度嘅隔離環境開好多馬路嗰啲嘢，咁有。個情況，譬如你安全，今日出邊要圍封啊、馬路啊、TDM 啊、TDA 啊，你咪可以講，即係可以知更加多呢啲咁嘢咯。所以變咗咧，點解我就想快啲睇到啲 PowerPoint？你個 PowerPoint 話俾我聽，我可以問起咩嘢？你明我講咩啊？我要睇住個個人都係嘅，些晒睇住啲 PowerPoint 嚟問嘢，尤其我隔離嗰個喺裏邊嚟問，因為我個 report 我知你寫咩嘛，咁我要睇住 PowerPoint 漏咗啲咩，其實想問你啲話嘢俾佢聽啫嘛。你明唔明啊？所以你如果你下個禮拜你有日做到 PowerPoint 做嗰啲嘢，唔係一定要好 detail，你起碼知係想講啲咩嘅，我就早 up 俾你聽。你明唔明啊？係啦，咁就容易問咯。咁可能你嗰個 case Sony 係點樣嘅？你個圓形嘢嘅，咁你真係諗清份數打啲 percent。你圓形嘢嗰度有啲點樣講啊？即係成個嘢一層層落啊嘛。咁其實你嗰度可能會問好多嘢。你真係成個施工點樣一層層落咧？係一直落去入，其實類同嘅 Dewater 做一層威領 short 冇 short 威領扣落板啦，落板再扣落去啦，咁逐層做，跟住落到最底嗰層係咪慢慢紮鐵上嚟咧？你真係個步驟你睇下啲圖點樣 present 出嚟。嘢打落，打到最底要。
係啊，落到最係一定係，但係你逐層落㗎嘛，落板即係做 GRS 一樣逐層落㗎嘛。唔係你成個圈套你係點樣插晒落去咯？咁樣10幾米一嘢打落去。係啦，咁跟住應該有鳩 curtain 嘅，有 case 應該止晒水，跟住先逐層落咯。逐層落，你個 railing 就 circular railing 咯，佢哋就打橫咯，一層落，再落又一層 railing 咁樣落咯，跟住裏面咁你個 case 咧就全部一定順嘅，唔會掹出嚟嘅，全部下邊 ERS 係順嘅。佢其實我都唔肯定，因為佢之前做咗 D 窩嘅，但係因為個 D 窩咧仲差幾米先到頂咧，所以額外做多個雪派咧去 cover 佢咯。嗱，你自己小心啲成啊！呢點解咧？人哋會 expect 你做 ERS 啫嘛，你仲有整個 D 窩出嚟，你明唔明？可唔可以留低俾人問？你個圖要好清楚咯。我冇所謂，但係你頭先嗰嘢我係唔知嘅。你之前你會冇講呢啲嘢㗎？我有啊。你冇 section 圖 show 得好清楚啲嘢出嚟，所以好難。所以你份數咧，你快啲嘔出嚟咧，我解釋咗你嘅數。呢幾日 WhatsApp 你啊。係啊，你我唔知你 section 點樣去做，點樣成咁嘛？你 present 錯，你講咗啲嘢唔應該講嘅嘢咧，人哋問你啊，咁你個 D 喎，你個 D 喎仲做 ERS 做咩啊？咁人哋會問好多嘢咯。其實你變咗唔係好知做緊啲咩咯，得唔得？哦。係啊。咁你跟住仲有啲咩啊？主要律字嗰都冇啦，翻 option 係呢幾樣嘢。其實我係想睇下你哋 show 出嚟嘅 PowerPoint，再可以問多少少其他嘢。咁你話你冇啊？你要習慣都要講3號板，其實冇咩好講嘅。都問你邊度嚟咩咁啊？咁又幾多錢啊？冇乜特別意思。換幾多錢 BQ 有寫㗎嚇？唔係你要 up 俾人聽嘛？如果你哋冇講錢，我咪問你咯。都話想佢幾多錢啊？你單嘢做咗幾耐冇啊？嚇，理論上個問嘅問題應該可能差唔多嘅，理論上差唔多嘅。問幾多個？任我問啫嘛，我睇時間啫嘛。我隔離嗰個人問得多嘅，咁咪俾佢問晒咯。我想問1、2個咯。係啊，因為你睇住時間啊嘛，你跟住你問10分鐘到咁咪咁。我就如果錢嗰頁個 PPT 可以擺咩啊？錢喎。係咯，即係如果我想表達個錢，你就算 list 啲 item 出嚟咯，咁 list item 跟住集版幾多錢？走嚟錢你冇啊，錢通常包幾樣嘢啫，材料、人工、係機器，係啊，大約數嘅啫嘛。係啊，你係咁樣，唔係即係簡單講，將個 cost 嘅 breakdown 就寫3樣咁樣。但係實際個標嘅咁啦，標咗好多supply install 呢啲字啊，你 supply material 仲要 install 埋㗎嘛，咁 BQ 裏邊你嘅人工唔會寫出嚟㗎嘛，係你自己 absorb 咗嚟計埋條數落去㗎嘛，跟住你嘅 profit 咧，你嘅賺嘅盈利幾多你自己嘔出嚟㗎嘛，係咪先？咁呢啲你自己去定唔使特登整一頁，跟住可能唔需要，你中意嘅，你有時間，我唔反對你加埋。現儲得上嗰陣時講，咁咪算。可以。around 咁樣幾多錢咁樣。但係我哋係 expect 你做個 BQ 個 table 出嚟，裏邊已經化咗落去喎。你可以留翻個問題，假如俾我問啦，咦？咁你個 BQ 裏邊咧冇人工喎，個人工你點考慮啊？你話其實個人工咧已經係absorb 咗落去裏邊啲 item 裏邊咯，出邊都係咁嘅，唔會有另外人工嘅，唔會有嘅。即係話你要打呢排集版裏邊咧，其實你嗰個價錢 supply and install 呢個價錢咧就係你個材料錢、預嘅人工錢，跟住你 market profit 計晒嘅。有啲咧就計晒全部之後，再 save 一個 percentage 俾自己當數嚟咁樣去做咯。個盤頭玩法都唔同，但係 show 出嚟嗰個咧就係總之係個 total sum，你就配出嚟係幾多錢，就係咁樣，係咯，得唔得？因為我記得都冇人工嘛。呢個 item 會有，一定冇。得料啊，送料啊。但係你自己要預，譬如你做嗰個判頭判呢單嚟做，你會預埋佢㗎嘛？咁通常有冇話咩幾多 percent 咁樣？你可以嘅，但係都唔會嘅。你會係預我請個機手幾多錢，加多幾個工人幫拖幾多錢，係咁樣計晒啲人出嚟，化入去裏邊。譬如之後你要做3個禮拜，如果3個禮拜嘅啲責任嘅錢，將啲責任嘅錢，譬如話講緊10零萬嘅，呢10零萬我點樣審到佢啲 item 度，你自己審咯，咁樣審我咯，係，因為你做啲 term 咧係俗稱叫 remeasurement 嘅，即係可能好深好淺都得嘅嘛，因為到時睇情況啊嘛，冇人知㗎嘛，所以變咗
所以你化個簽嗰時你就睇長度嚟㗎嘛。如果你簽定咧有 VO 出多啲嘅，你咪化多落咧，你會賺錢咯。你明白？呢啲咪好講技巧咯。睇下你點做咯。好嘛？好，咁嗱，我繼續下一堂咧，都係繼續講多啲個 presentation， 仲有睇下諗到啲咩問題話翻俾你聽。咁啊，明唔明先？仲有冇嘢先 ？ELS 冇，我仲翻5分鐘成日講翻你 Sonel 啊，你要聽下。嗱，同頭先差唔多啫，同佢哋一樣。你個地質嗱，擺俾查啲嘢啦，係咪？水位一樣啦。OK，咁嘅 design 跟邊本啊？用咩做 design 啊？焦階係咪？咁啊個原理係咩啊？靠 friction 啊，要 check 咩嘢？你成你 present 出嚟嘅。如果你冇講嘅話，就留翻俾我問嘅啫，得唔得？係啦。咁啊泥釘嘅話咧，你冇講嘅，譬如話你又有幾種 material 啊？係咪鐵啦？鐵同埋 fibre 啊嘛，但係你都冇想啊呢啲知唔知㗎？其實你最好就列寫下呢啲出嚟。咁人哋會問咩啊？幾時會用鐵啊？幾時用 fibre？幾時用 fibre？用嗰隻地方唔夠咯，空間窄咯，你咪用咯，係嘛？因為條鐵大大碌咁樣用咗12米鐵咁插落去，有位就係12米，冇咪剪咯，得唔得？再冇位嘅咪捲咯，成捲條膠條都噴入去啫嘛，會咁樣做咯，得唔得？同埋 fibre 有咩好處啊？比鐵咁你睇可唔可以講多啲出嚟咯？係啦，咁啊跟住你施工啦，咁嗰部機咧大概幾大部咯？咁如果係咪所有譬如人哋問，咦係咪所有情況都可以用咗打泥釘啊？簡單，你話唔係嘅。如果空間太窄嘅話咧，部機擺唔落咧，呢個 option 都做唔到咯。你要識得講呢啲出嚟咯，得唔得？都係講施工嘢多嘅。咁你跟住啦，譬如你插鐵，跟住有半張啦，係咪？半張完之後你要做 flow test 嘛，係咪？咁如果你冇 present 出嚟嘅，喂，咁有啲施工嗰時有啲咩 in situ testing 要做啊？你話冇啊，啲鐵我要攞驗啦，換完章之後啲膠就攞驗啦，咁跟住會做個 flow test 咯。其實最主要你答到我做完泥釘之後，裏邊咧要做個 flow test 咯。拉個 protest OK 咪搞掂咯，咁樣咯。咁啊 Sonel 嘅 Sonel head 通常石屎嚟嘅，咁可以點樣美化佢啊？有咩技術美化佢啊？噴草啊，你可能要諗定多少少噴草啊、草坯啊，或者有啲地方容許嘅咪噴張 socket 啊，咁樣咯，做個 finish 遮晒啲泥釘頭啦，等你冇個毒酸，因為一粒粒泥釘唔靚仔噶嘛。係啦，咁你可能。嗱，所以點解你要 report 啲嘢唔夠準啦？變咗你個 present 嗰度你當留翻空間俾你自己啦，俾我問你啊，即係嗱啲泥釘頭膚色一粒粒唔靚仔喎，可以點樣做？咁啊，我可以第一樣嘢噴顏色啦，第二樣嘢咧就將個泥釘頭咧入咗少少 recess 入少少前面，可以我哋有啲我哋噴草啦，係咪啊？咁啊有啲係冇咁靚嘅做 soft 嘅噴漿嘢咯。係啦，咁啊再 color 咗啲噴漿去咯。你上去網上邊，你講Sonel 嗰個 visual appearance 打呢個字 search 好多啲嘢答案俾你嘅，咁你咪記一記呢啲嘢，得唔得？係啦，咁你跟住你其他啲你話個 design calculation，你有條機場 show 咗咯，我唔問你咁多啦，嗰啲你唔識答㗎啦。你話係啱，總之你要記住個原理，我當問你。泥釘個 design 如果係用咩原理 principle design principle 你話 friction 得㗎啦嚇，你答我呢個識答啦啩 ？Based on 嗰個 friction，OK，between friction between soil and ground 同埋 friction between ground and steel bar 一條鐵有膠包住係咪？啲膠外邊咪泥啊？啲膠同埋個 friction 同埋條 steel bar 同 ground 個 friction 係靠呢啲嘅就叫我嚟做個 pull force 嘅。你話用個 friction 咯。咁其他斬嘅 machine 咯，係咁多嘅就冇其他嘢啦，好簡單。即係你起碼答到呢啲咁嘅嘢出嚟啦，得唔得 ？OK，係啦，咁你話 Sonel 嘅，咁仲有除咗用喺source loop 之外，仲有咩地方可以用啊？你話可以用喺 retaining wall 度都得，有 retaining wall tie back 入去啊嘛，做個 finishing 咧，做 Sonel 可以做 tie back 啦，係啦。即係佢個應用範，因為你而家講緊 Sonel 嗰個應用嘢啊嘛，其實在 source loop 之外，仲有 retaining wall tie back 啊嗰啲嘢嘅，可以咁用咯。同埋呢啲係講 permanent works 喎嚇，泥釘亦都可以做一啲 temporary 嘅 works，譬如佢哋做西方呢場，
咁啊臨時好似阿保連基臨時斜波都唔穩定嘅，再打嚟釘落拱過去咯，咁樣咯，即係 Sony 人有 permanent 有 temp。OK， 咁啊除咗譬如我問你啊，你呢啲全部都有 permanent work 喎，如果 temporary 幾時會用到 temporary 嘅？你話好多時就西 formation 咧會 cut 一個大地方出嚟起嘢起樓啊起成咧，咁嗰個斜坡仍然都好斜下嘅 steep 嘅，咁所以用啲螺釘臨時鞏固住啦 temporary 嘅 stabilizer 得唔得？我就攞佢嗰個。係啦，類似呢啲嗱，記唔到嘅下堂繼續記。嗱，總之我之後你嗰啲好多嘢問嘅，真係好多嘢問。手好多嘢問。咁啊，譬如你噴草嘅叫做 hydro seeding 咯，咁呢啲都要記咯。嗱，你記住呢啲先，再之後再同你再下禮拜同你再統一啲，即係話 design 有咩問題問，施工有咩問題，施工就係頭先你講用鐵啊，用嗰個纖維啊，咁個面啊點樣 visual 啲啊，有咩 in-situ test 係要做啊，咁啊跟住有啲咩 constraint 係做唔到 Sony 嘅，太窄嗰啲係做唔到㗎啦，咁嗰啲要揀另一個 option。咁啊 Sony 有 temporary 有 permanent 啦，係咪啊？咁啊 EOS 就得 temporary 嘅啫，唔會有 permanent 嘅。OK， 除咗食埋落去都係有嘅。佢用 diaphragm 我咪可以用 permanent。食埋落去叫 permanent。即係你個 temp work 其實係 permanent 嘅 work 做埋 temp 咁做，diaphragm 嗰落地底嗰度有 D wall 嚟啦，其實 permanent work 嚟嘅嘛，咁啊當 temp 咯。咁啊跟住譬如幾多錢啊，做埋咧幾多錢到啊？有咩 safety 要注意啊？咁啊啲漿啊、圍漿啲水啊，要注意咯。咁啊轉嗰陣時咪好大層嘅啪啪啪聲嘛。咁後面要擋住啲塵咯。如果隔離有民居嘅話，咁要注意呢啲塵啊，同啲噪音又好嘈。燒焊係咪要有遮光布？咁啊好多燒焊係咪要有遮光布？燒焊唔使遮光布啊，有嗰塊擋咪得咯。隔離嗰啲人會閃到嘅喎。咁啊跟住就避㗎啦自己。冇啊，安全係咩？好似冇啊，冇安全啊。咁啊可能要戴耳罩啊，散啊嗰啲咁嘅嘢咯。記得有喎。都係兩樣嘢咯。有冇呢樣嘢就好問，仲多嘢問，匿埋一成就。你有錢咪得咯，冇錢咪唔使咯。最緊要你個 report 咧多啲上多啲 session 做翻次翻樣先。你問嗰度咧差唔多夠啲嘢咧，你攞多啲上呢啲咁嘅 section 去 show 咧，其實你嗰個仲好快講。總之你講你個西個情況，有 plan 都有 section。跟住有一兩張design 嘅圖，有啲咩 factor safety，咁跟住個施工嘅程序點樣？第一步話轉窿，第二步插嘢，第三步就係灌漿，第四步 test 跟住第五個步驟咧，跟住整靚個整完泥釘頭之後整靚個面，係咁嘅啫嘛。咁啊跟住話俾你聽，泥釘可以用喺咩地方度？咁咩地方唔得？幾多錢時間？得唔得？佢做快過我哋。佢好多係抄，佢只問雞嘅。立雞。咪咯，你揾到工未啊？我要揾工啊！翻去啊！翻越拍得啲啊，係啦。